子戲嘅演出已經嚟到尾聲，多謝呢一眾台前幕後幫我哋演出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請石頭文化傳播歐陽偉傑博士同我哋講翻幾句説話，好唔好啊？收唔收貨咁啊？呢個配搭係咪好正啊？多謝咁多位老闆啊！石頭文化傳播咧有今日都係多謝你哋嘅，係啦，就唔係多謝我。今日好多演員多謝老闆咁，其實我咧要多謝佢哋每一位台前幕後音樂全部都要多謝。咁就今日應該唔會超時嘅，因為加多咗1個鐘。咁咧可能我口水多啊，但係我都盡快講啦。嗱，出邊頭先咧，香港和田玉專門店咧有個二維碼 QR code， 你 scan 咗有着數嘅。同埋咧，你 scan 完之後咧，你隔離個朋友咧係唔會知道你 scan 咗嘅。咁你 scan 咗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我哋第日有啲演員嘅活動啦，就會優先嘅。買飛咧，你又會優先知道嘅。咁又仲有好多戲迷活動咧，我哋嚟緊呢一年26年係會好多，每個月都有咁你哋對我哋有信任嘅，咧記得出嚟嘟一嘟啦嚇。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嚟緊我哋有個好大型嘅製作，咁就今日知道已經攞到場啦，都喺呢度。咁就係大秦風雲錄，係啦，大秦風雲錄，咁就一個好大型嘅製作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嚟緊好多宣傳會出街，咁大家唔好嫌我煩就得㗎啦，咁就到你啦。係，大家好，辛苦晒各位兄弟姊妹，多謝老闆，辛苦晒阿希阿邦一眾嘅音樂師傅，呢個阿希又辛苦啦，仲有我哋嘅幕後嘅功臣啦，舞台監督李霆鋒先生，係啦，咁好多謝各位觀眾嘅嚟臨啊！今次去睇我同阿斌仔啦、阿琪琪啦，同埋阿心容，我哋4個嘅任白節之戲專場，咁好多謝各位。即係好踴躍，咁我哋今日咧都係經已全滿座啦，亦都要俾啲掌聲你哋自己嘅，多謝。咁我希望我哋聽晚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嘅好兄弟演唱會，希望各位未買飛嘅立即買飛，買咗飛嘅話再買多幾張飛，仲有少量嘅門票，係啦，咁希望聽晚可以繼續見到大家嘅，多謝各位。仲有20幾張嘅，你話幾咁少啊？係嘛？所以嗱聲買埋佢啦。斌仔咧，我唔識講嘢㗎。咁咧，今次咧都好多謝各位嘅支持，同埋好多謝石頭文化嘅撮合啦。因為我同阿 Alan 咧都好少夾埋一齊做戲啊，或者演唱會咧，今日咧都好難得㗎啦。講真，多謝老闆啊，真係。因為咧，我哋對上一次我哋2個起班都已經係好。2016啦，好耐啦，真係。咁今次咧有一場嘅電子戲啦，咁聽日又有呢個演唱會啦，同埋我哋聽晚嘅演唱會都係好多我哋都未唱過㗎，我哋3個都未唱過啊，所以咧未買飛，只不過20幾張咋，你哋要把握買埋嗰20幾張啊，自己唔睇都送俾人睇啊！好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咧對我哋嘅支持啊！大家記住喎，我哋明晚咧就仲有譚詠麟、黃成斌好兄弟演唱會。聽晚咧我哋都係開7點15分，大家記得準時入場。好啦，多謝今日大家嘅嚟啦，我哋明晚再見。